問下碟先。我有一個長久嘅問題，最近請咗好多新人，但係佢哋幾個月時間都掌握唔到一啲醫療報告嘅詳細演繹或者睇得明白，想你俾個方法我，點樣令佢哋可以快速學識睇醫療報告？建議方法實戰教學，用你自己真實體檢報告逐項拍片解說。係喎，反正都要拍片㗎啦。我自己嘅醫療報告應該冇問題啦，又咁真實，我又最熟嘅，嗰啲招掂喎。3 days later， 好，坐。好啦，你哋都返咗一段時間啦。咁其實呢，上次我哋開會呢都傾過啦，睇啲客人嘅醫療報告啦，之後你點樣去到演說啊？你哋唔係好明白入邊嘅數字係咪？咁而家呢，我諗到個方法，就係用我自己呢份，咁又唔侵犯私隱啦，逐個項目話俾你聽，嗰啲數據背後代表啲乜嘢，同埋點樣去到理解佢嗰個情況嘅。好，我哋喺呢個位度逐項去到睇咯。我上次唔舒服，見完醫生之後呢，我就建議做一啲手術相關性嘅檢查啦，最常見就係腸鏡加胃鏡啦。咁而做呢個過程入邊呢，通常佢哋會有個驗血，因為呢個比較冇入侵性啦，亦都有多項嘅指標睇翻嘅。咁入邊呢，佢哋有一個 package 㗎。咁個 package 通常呢驗埋啲咩呢？肝腎功能啦、三酸甘油酯膽固醇啦、糖尿痛風啊，呢啲比較常見嘅指數啦。咁之後呢，就仲有啲甲狀腺啊咁樣相關嘅指數啦嚇。好啦，咁多樣嘅指數呢，我又想少少技巧教俾你哋睇。你會見到佢呢，紅色呢啲箭嘴就出事㗎啦。即係過高或者過低啦，係咪先有箭嘴啦？其實冇箭嘴呢啲其實一定係標準㗎啦，好冇啦？咁當然啦，有幾個慣常我哋去比較關注嘅數據係咩咧？譬如膽固醇呢個咧6.84，呢個就高得比較多㗎啦呢個，所以醫生其實當時都建議我哋食藥嘅。好啦，下邊咧就會有個叫做三酸甘油酯，咁一般咧而家呢個位咧叫做踩界位啦，過少少啦。下邊啲膽固醇啦，呢啲三酸嗰啲各樣嘢高嘅話咧，其實咧互相都係高㗎啦。因為點解咧？呢啲其實好關你個飲食習慣同運動啦。咁啱嗰陣時就零運動啦，所以咧指數各樣咧比較高啦叫做。好啦，做個例子啦，話點解要揾呢啲嘢去配合咧？我當零運動。之後呢，食嘢各樣嘢又亦都完全冇節制好成嘅，咁所以得出呢一個數字嘅話呢，其實我就決定用3個月時間去做翻多啲運動啦，調整一下啲飲食習慣啦。我朝頭早就戒咗呢啲咩公仔麵啊、麵包啊嗰啲戒晒佢咯。咁之後呢，就嗰啲可能食隻雞蛋啦、咁齋啡啦，尤其是我哋飲奶茶咖啡嗰啲呢，佢個奶呢係幾影響嘅。咁所以呢，我戒咗呢2樣嘢之後呢，加埋夜晚做咗半個鐘頭嗰啲緩步跑嘅大有運動之後呢，其實個指數就可以撳得翻晒落嚟㗎啦。其實我試過2-3次，不過呢，又係因為做得到，所以呢，往後落翻嚟嘅1年啦，對上呢1年都冇做其他相關嘅運動嘅嘢啦，咁所以個指數就會高翻啦。後邊啦，甲狀腺都係啦，冇箭嘴冇成啦。甲狀腺男性係比較少啲嘅，女性會比較多啲咯，因為甲狀腺可能甲亢啊比較常見啦。咁我呢個就梗係冇事啦。好啦，尿酸呢個我自己都知㗎啦，男性比較常見㗎啦。咁而家呢個尿酸亦都相大連㗎啦。但係咁好少少嘢都係咪？咁慶幸我就冇腳痛嘅嗰啲關節痛相關嘅症狀嘅，咁所以咧都係戒口做運動。好啦，呢啲報告咧就講完啦，咁佢睇一啲最基本嘅參考指標啦。咁之後咧再落去咧就會做一啲超聲波、啲低入侵性嘅檢查啦，係啦。咁就去睇啲乜嘢咧？其實會睇下你入邊有冇膽石啊、腎石啊，或者啲咩息肉啊、肉粒表面上嘅嘢啦。咁驗血頭先講啦，就係功能上嘅嘢。好啦，咁睇落去咧，主要下邊咧有個總結，就係呢4樣啦。呢4樣咧，其實我早已知嘅啦，已經係趁呢啲相關嘅常見疾病啦，就話俾你聽，你點樣去理解嘅。我頭先講幾個指標啦，膽固醇啊、三酸甘油酯嗰啲都會比較超出咗個範圍噶嘛，係咪？咁之後咧，下邊咧會有個叫做膽息肉啦。其實咧膽通常嗰2樣嘢就比較常見啦，一係膽石，二就係膽息肉。咁其實咧膽息肉咧，只要佢唔係增長得好快，冇乜定期望住佢有乜變化，咁就可以噶啦。好啦，咁既然喺呢個亦都唔處理佢住咯，膽息肉咁落下邊啦，一啲叫腎囊腫咁，當然啦，佢呢個顯示已經好話到俾你聽係良性噶啦。咁既然係咁咧，亦都係冇嘢可以做，係啦，定期觀察住，冇乜變化就係啦，有變化嘅時候先再跟進處理啦。好啦，跟住就係腸胃鏡啦。咁腸胃鏡咧，其實咧呢一份做完就即時俾你噶啦，你睇到個形態啦，睇住腸鏡啦 ，COLO 呢個係啦。咁之後下邊啦，有啲資料啦，做一個息肉切除啦、痔瘡啦、結紮手術啦。咁之後落去啦，呢個係啲咩數字咧？以前咧好多人都以為呢個係啲息肉幾多粒咁樣嘅數字嘅，其實呢個咧係你嗰個清潔腸胃嘅數字，最高滿分最靚3，OK。咁呢個合格做到嘅，不過就係啦，可以做得更加好啲啦呢個位。
好啦，再落去就會有啲初步嘅係即時見到醫生嘅診斷啊，或者呢個位啦、氣室啦，咁就其實一啲比較容易發炎啦。咁其實咧都係你要食多啲纖維質啦，做多啲運動啦，飲多啲水啦。下邊啦，痔瘡，咁痔瘡咧，咁亦都知道好耐㗎啦。咁亦都係因為有呢一樣嘢咧，佢有兩個方法嘅。咁其實咧喺腸鏡嘅過程度做一個結紮嘅手術，係即係等於我攞個橡筋紮起咗佢，等佢咧沖唔到血之後咧就跌落嚟就壞死咗咁嘅啫。個原理就係咁啦，好冇？佢做完腸鏡之後咧，就有一日到啦，我諗大半日啦，少少唔舒服啦，你會有種好一便便嘅感覺啦。咁最主要個人幾千蚊嘅啫嘛，都係啦。咁同埋佢嗰個成個過程佢都係喺個保障範圍內嘅。好啦，咁之後再下邊啦，直腸息肉啦，呢個比較常見㗎啦。咁息肉嘅話咧，佢喺個過程度一般唔係太大啊，一般佢哋要聽醫生講就2 cm 樓下。通常都處理得到㗎啦。咁咧，佢掹咗出嚟咧，記住，同埋喺身體上面有啲乜嘢割咗、掹咗、整咗出嚟咧，佢必定就會攞去做一個化驗，睇下嗰個性質係啲乜嘢嚟嘅。就係呢個叫病理化驗報告啦。其實呢啲相度啦，佢話呢啲唔同嘅位度咯，掹咗出嚟咯，之後就逐粒話俾你聽係啲咩嚟㗎啦。通常記住啦，啲真身性呢啲咧。你當佢生粒暗瘡啦，良性嘅。不過你如果係呢啲管狀腺瘤嘅話咧，你就再 double check 嘅時候，就個時間性就要短啲，穩陣啲啦。咁而家以我而家呢份報告咁睇啦，咁其實3至5年，其實大部分醫生都會咁樣建議我做。咁大致上咧睇完呢啲之後咧，個腸就應該冇乜特別問題啦，係咪？好啦，頭先講做腸胃鏡通常一齊做啦，胃鏡咧呢個啦，胃散咧，咁其實即係胃嘅一部分就圈咗到橫膈膜嗰個窿喺度。咁其實咧我都會知㗎啦，好早之後有個叫做胃酸倒流啦，就比較常見會有影響㗎啦，係啦。咁都係你啲飲食習慣啊各樣配合啦。咁之後啦到下邊啦，呢個就最新發現啦，基質瘤。基質瘤係啲咩？你形容等於一啲佢都算係良性嘅，但係一粒比較食得落去比較深嘅腫瘤，係啦。咁當然啦，佢有啲我研究完一輪睇過唔同嘅醫生啦，都係會話呢一種證實咗嘅基質瘤咧，其實去到2 cm 或以上，佢哋就會建議做手術㗎啦。通常外科醫生做嘅呢啲，咁但係外科醫生咧都唔係好多個會做呢個手術嘅，因為都比較複雜，佢會喺嗰啲位度咧一層層咁樣係咁片搞好耐時間嘅都要。咁當然啦，我睇嗰個情況咧，我就比較算係細粒嘅，咁但係咧要睇下個增生速度個樣啦，咁冇辦法啦。好啦，做完腸胃鏡啦，亦都係事後做咗2個檢查啦，一個就係心血管啦 ，CT call，我都係啲血管閉塞程度都非常之良好，係啦，仲係0%。咁當然啦，我自己去理解件事啦，後期可能會有老化啦。咁其實佢仲係0%，理論上唔會3兩年突然間好大情況惡化噶嘛，係咪？我記得佢係有4個階段噶，0至25啦，或者係25至50啦，50至75啦，即係其實4段咁樣咯，4個階段咯。咁當然啦，你喺0或者30零樓下咧，基本上你冇乜嘢處理佢噶啦。其實好啦，若然你去到啲30至50呢啲比例啦，醫生會建議你食藥啦，食藥去控制住令你啲血比較稀釋啲好流暢啲咁樣，亦都係降低你膽固醇咯。通常都係呢2、3樣嘢噶啦。咁你如果去到60-70%或者甚至乎更多嘅話咧，咁就可能會做啲手術啦，通波仔嗰啲啦。咁就去到呢啲位置以上嘅話咧，基本上咧我哋就會直接pass 過去俾我哋嘅心臟科去到跟進噶啦。好，最後一樣啦，因為呢個又照埋嗰一個叫做低劑量肺掃描啦，我亦都問過一啲胸肺科好權威嘅醫生啦，其實咧。定期你做一個其實撈到 CT 夠㗎啦，已經係，除非你有啲好異常出嚟，就可以來顯影劑啊，或者甚至乎你得出嚟個影像結果唔係咁理想嗰啲陰影啊，或者係不規則嘅話咧，佢就可能會建議你做啲抽針、抽組織，係啦，會比較精準啲咯。